好啦，大家好啊，開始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想揀幾隻股票睇一睇嘅。咁我頭先咧喺 investing.com 嗰度咧就睇到一個化工股，咁我係睇咗呢隻先啦。咁啊，化工股咧就 BASF，咁我哋揾 BASF 呢隻好啦。嗱，唔好介意啊，因為我本身用緊 TradingView 嘅，咁有啲人唔係嘅咧，咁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一個技術指標，我唔知佢哋咪一樣，因為我哋不嬲用開 TradingView 嘅。咁我解一解釋先。咁我係用成交量 K 線圖嘅。咁你見到呢啲就係有 volume 巨力量嘅巴嚟。咁好啦，我哋因為遲下都係咁噶啦，遲下用以圖論圖呢個模式咧，就係拆解圖表。咁我就本身就係啦，用圖表去分析噶啦。咁我本身都冇話咩特別，一定睇咩消息嘅。咁我哋見到 investing.com 本身有呢啲新聞，咁我順勢入嚟睇一睇啦。咁好啦，我拍翻條中線。咁你哋唔好介意，可能我懟走晒啲指標，可以睇得清晰啲。好，懟走埋呢個。咁啊，大家睇咗啲圖先。咁好啦，呢個就係前頂。OK。咁當下咧，而家係2月9號啊。咁好啦，我哋點樣睇咧？OK。咁而家我哋要見到有一個爆點喺呢個位，爆點喺呢個位。咁我轉翻顏色先，點解咁深色嘅？OK，咁咯。好啦，咁樣一扯上去，4小時圖扯咗上去，咁即係全日都係升啊。睇翻係啦，爆點。咁我哋切入位可以喺呢個位，呢個位1點、2點、3點、4點。咁我可以喺呢度 set 一個買入限價。咦？唔交易得喎，商品無法在 trading 模擬中交易。哦，佢即係唔俾我用 trading 模擬交易中進行交易，我只有收盤價 EOD。OK，咁唔緊要，我照 set alert 得啦啩？alert OK，咁樣。咁我而家睇翻啊，呢個圖好大啦，一支嘅花銀穿前邊呢個12星，我哋可以咁樣睇，咁樣爆，哎呀，咁樣爆上嚟啦。OK，我而家係呢個咁樣爆上去咯。我有機會做咧，咁樣抽上去嘅。咁如果抽上去，佢打爆咗呢個位置，佢又唔抽翻落嚟，咁我哋就喺呢度咪入。呢個第一個方向，睇翻呢度。OK，呢個第一個方向。第二個，第二個，佢抽落嚟，抽上去。如果佢有 volume，我哋睇翻個成交量啊，sorry，啊，真突破啦，佢抽翻落嚟，
低量嘅回調，呢個第二條線再扯上去，當扯上去再扯翻落嚟，假突破，咁我哋可以睇呢個角做咗啲乜嘢？永遠都係啦，永遠都係啦。喺呢啲嘅圖咧，一定要有一種思維咧，叫做咁樣嘅，一種 if then action 呢三個嘅動作，要睇一睇。咁可能我哋都會喺度入咯，或者喺啲深啲嘅地方入，因為佢我原睇啦，我拉翻長少少個 time frame 睇啦，其實佢可能係已經換咗手噶啦喺呢個位置，你明大家明唔明？因為我唔係好識解釋噶，不過我見到好多朋友都問啊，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啊咁樣，咁我就講一講啦，因為其實我自己冇教班，冇做任何嘅特別嘢。你見我而家個 channel 係靜止咗唔知幾多年咁樣，咁都好少接觸。但我見到其實好多坊間咧，而家教緊好多唔同嘅班啊、EA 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哋好多人都唔係好識講呢，唔係好識拆解圖表啊，發覺。即係通常我唔知大家其實係咪同我一樣啦啲 trader，但係我見到就係好多都係解讀錯誤。咁我覺得與其係咁，不如我哋自己做啦。好啦，大家留唔留意到個分別喺邊度？咁如果我哋睇翻 profit and loss ratio 咧，呢個嘢我都唔記得啲 profit and loss ratio 喺邊添。咁佢呢個拉落嚟，其實佢都係用咗一年嘅咯喎，416支 K 巴，即係488日。咁我哋又睇翻呢個位啦，又真喎，0.88喎，618喎，呢個位置係咪好啱位啊？咁佢不妨試試佢咯，嗱呢個位扯上呢度咯，我哋睇第一個位先咯。OK，目標價就喺呢度。好啦，咁呢個係今日第一張圖。因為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睇嗰啲圖咧，咁就留言俾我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都有時炒下指數啊、美股啊，甚至乎可能港股、港期指，咁都好雜嘅。總之要用圖表可以拆解到嘅嘢，圖表可以分析到嘅嘢，其實我自己本身都可以咯。咁樣，喂喂喂喂，係啦，咁樣就會好啲啲。好，咁下一張圖咧，我哋就睇呢個，因為我會擺翻啲新聞落去嗰個講解度。咁到時大家有咩唔明嘅，喺個下邊留言啦，我盡量解答啦，或者我會開一條新片解答啦。哇！呢個咩事啊？呢個咁大成交嘅？
我望先 A2ZN，留翻4小時，大家睇先。哇，好散喎，唔使睇喎。呢啲圖咧，其實唔使睇嘅，因為咧成交咁差咧，個市場深度唔夠咧，要冇多弄高，冇低弄高嘅方法好多，所以我哋唔睇呢啲啦。睇下 PFE 啊，因為我臨尾可能做睇一睇黃金嗰啲咯，幫大家黃金啊、白銀啊、期指啊、美期啊咁樣。OK，嗱，而家我哋拍咗個橫雙嘅形狀，咁佢都係做緊 high 咯，high 咯，咁有機會係咁樣咯，因為爆開咗呢段呢嚿嘢啦嘛，呢個面啊嘛，都冇頂，咁啊向上咯，冇得個方向嘅有呢個，但係你要小心啲嗰個，即係佢又唔能夠做到個好靚嘅 profit and loss ratio。如果你呢啲位入咧，呢個假設呢啲位入，你嘅止損要擺到好後邊，係咪？咁你挑戰前頂，你唔 make sense 㗎嘛件事，係嘛？你唔 make sense 㗎嘛件事。如果你而家買喎，大佬，我輸可能係輸一個底嘅4小時，咁我當你一日圖啦，同埋呢啲形態咧，頂底兩支嗰個嗰支陰陽燭頂底咁，我通常都唔會入，因為呢個又係可以唔理咯。咁睇下可唔可以發掘啲好啲嘅股票俾大家。好啦，咁睇下，求其揾啲嘢睇下啦。咁啊，黃金啊，哇，5075啦黃金，因為黃金包都有睇開嘅，咁冇啦，咁樣扯上去，佢一抽落嚟，我自己有一個嘅技術分析咧，就咁樣睇嘅，大家都可以 set 嘅。咁啊0.88、0.618、0.880一抽落嚟，佢抽穿0.88呢個位，其實呢個位咧一抽穿上嚟，你可以搏噶啦，你可以買入，跟住咧，如果你呢個位係醒目嘅，找即時嘅，可以做呢個動作，呢個位即刻就抽上嚟。哎呀，屌，做乜鬼啊？唔得嘅，知啊，唔知啊。呢個位咧喺呢度買，喺呢度買，佢一抽落嚟啊嘛，0.88係呢個位，點解咁嘅？唉，唔知啊，呢度咯，喂，點解咁嘅喂？係咪冇電咧？屌，咦？唉，唔知啊，喺呢個位啦，總之呢個位啦。唉，唔知啊，大佬。誒，哇，做咩事？好麻煩，總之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，喂，咩料啊？總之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4500買入，初步都係睇呢啲位噶啦，因為都頂咗一次噶啦嘛，頂咗一次抽落嚟，再挑戰翻，咁就應該係呢個位噶啦。OK，咁如果因為其實咧好坦白講，市況得兩種嘅啫，一係就行趨勢，一係就行震盪。咁
呢一個就係一個大趨勢，而呢一個就係一個震盪。咁即係趨勢有震盪，震盪有趨勢，咁好簡單。其實都唔簡單，對一般人嚟講，我睇咗個趨勢先。咁佢會唔會做一個咁樣嘅形態嘅嘢射翻嚟咧？記住呢一粒係有一粒細嘅成交喎。咁佢會唔會咁樣抽落嚟咧？啊，大家可以理解下呢啲位置咧，其實比較即係關鍵。咁我先咁樣打出嚟嘅。咁如果我假設成我已經衡量咗呢啲位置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可以再配合一啲即係再深少少嘅技術分析。咁可能我哋用呢個線性啲咯，同埋我哋俾做一個均值回歸嘅諗法，啱啱喺個中軸，咁即係話其實佢都係向上挑戰啦。2.31%低量，OK。如果假設地，其實佢而家入你都要呢度食啲嘅，咁你咪咁咯。呢度咁可能呢啲位賣咯。咁好啦，咁樣咯。咁喺呢啲位買咯。今日係2.9，咁大家都可以喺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嘅。咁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，咁我哋聽日再睇。係啦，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